嗨，Hello，大家好。大家好，又係我哋星期三夜晚9點3，健康有偈傾啊！我哋今晚又係兩岸三地咯兩咦？岸三地，你你喺大喺陸啊？你過咗盧爾北啊？喎。係啊，兩岸啊嘛，我哋有香港，你喺台灣啊你好嘛，都啱三個地方喎，噶，都係三個地方啊，一個九龍，一個新界，一個高雄，唔係三地咩？係啊。咁你又你啱喎，亦都唔可以啱。話你唔啱喎，真係，哇，好啊，好啊，好啊。咁都嗱，今日呢個話咁咁都俾你講，題咧，喂，會今日呢個話今日呢個話題好適合呢幾日嘅天氣啊，係咩？勁適合啊！香港都係咩？我啱啱想講咧，哇，香港係霧霾一片。係啊，好神奇啊！最近嗱，首先最近天氣怪咧就已經係噶啦，跟住咧我前幾日同我一班治療師朋友咧上台中。跟住嗰一日咧，係由上咗即係落係出咗高鐵站之後咧，就開始咧，即係大家開始咳啊、擤鼻涕啊，跟住咧，你知呢個季節咧咳係好多人驚噶嘛，跟住咧就，但係其實冇其他嘢㗎，跟住後尾就發現咧，跟住我望住個天咧，我就問即係嚟會合我哋台中當地嗰啲，我話今日其實係因為陰天準備落雨啊。定係霧霾啊？佢哋話霧霾咗幾日㗎啦，咁樣已經，跟住咧係好，即係有啲敏感啲嘅咧，已經開始出紅疹啦。跟住咧嗱，人定住。我呢樣嘢其實我嚟咗台灣之後，我覺得唔多見嘅，所以我嗰日有少少震撼到我嘅，就覺得啊，乜天氣開始咁樣嘅咁樣，乜係啊，同香埋好港呢幾日都明顯啊！唔好咩？今日咧，今日突然間毛雨咗嘅，因為今日大家知唔知咩節氣啊？驚蟄冇錯啊，驚蟄啊！我哋廣東話叫 蟄啊，驚係啊，蟄驚蟄啊，，sorry 啊，驚蟄。係啊，即係咧呢個蟲蟲蟻蟻走出嚟嘅時候啦，天氣開始即係我香港回南天，其實高雄會唔會回南天㗎？梗係會我不太啦，過，我唔太是過。地球都會有回南天啊嘛。唔係，係但係高雄一啲都㗎，唔明顯嘅，因為高雄嘅日照實在係幾好嘅，所以我唔覺啊。同埋佢可能四面三面啦，三面都是但啦，就總之佢好大面積係對住個海啦，即係個海風又幾勁下咯。所以呢幾年我唔係好覺咯，台北就好覺係嘅。台北好覺，同埋香港好覺㗎。呢個回南天，即係啲空氣又唔好啦，濕度又高啦，跟住呢啲時候最容易就係發敏感啦。點搞？有人其所以呢個實曾經時候咧，問過我㗎。最近咧生意特別好嘅咧，就係屋企成日洗冷氣。因為咧，好多人咧今年嘅第一次開冷氣咧，就已經發生喺最近呢一個星期啦。因為最近呢個星期咧係好搞笑嘅，係突然之間咧飆升上去咧。我有啲前幾日同有個線上會議啦，跟住我有啲喺長江即係長三角嗰啲咩上海啊、杭州嗯啊等等嗰一紮咧，嗯，前幾日係去到咩廿幾卅度嘅，即係去到香港都有廿幾廿幾幾度啊？香港都有幾但係今日度啊？落雪喎。係啊，但係總之咧，就前幾日即係啱啱對上呢個星期有幾日咧，係大家係開咗今年第一次冷氣，哇！個冷氣真係，跟住就發現精彩。係啦，即係安排唔切洗冷氣嘅，所以最近呢個洗冷氣嘅生意咧係幾好嘅，所以咧嗱，我話俾你聽，洗冷氣呢家嘢咧，即係冇洗過猶自可，洗過以後咧，你覺得咧，俾人洗冷氣實在太唔抵啦。因為咧，我嗰次你想咧就教大家洗屋企咧，冷氣係咪？唔係我嗰日咧就屋企突然間咧漏水。你諗下，而係，家香港屋企漏水咧就好大件事噶嘛。咁原來咧係冷氣機嗰度去水喉咧塞住咗啲漏水，得咗。所以無可嗯，奈何之下咧，要立刻做一件事，咩咧？就係拆開個冷氣機。咁咧就上 YouTube 啦，睇下個 model，就打翻個 model 啦，洗冷氣。咁咧就可以拆啊，拆下一件，拆下一件，我成個冷氣機拆開晒佢，跟住拎埋個捲筒咧，拎咗落嚟，揾個花灑 share 咁噴，跟住揾啲 MG 噴，塞翻落去砌完，咁就8嚿水喂，你啦。嗰部係分體冷氣啊，定係窗口機嚟㗎？分睇啊！哦，打開冷氣嗰一刻係咪都有少少震撼啊？哇！話俾你聽，所有嘅冷氣機啊！千祈一定要
開冷氣嘅時候，第一時間你又要開窗嘅，因為咧冷氣機入邊咧就十分之多滯氣，咁咧就非常之污糟，同埋咧佢生咗好多菌。咁你開冷氣咧就唔可以就咁散冷氣，你一定要閂冷氣嘅時候咧，一定要轉化佢為抽濕。抽濕嘅功能咧開啟咗之後咧，佢先至會入邊唔會咁容易，唔會咁容易係唔會，唔係唔會啊，係唔會咁容易生毛菌。咁咧就哇入邊嘅冷氣機精彩咯！呢個咧毛菌嘅世家咧，真係咧應該入邊有成個地球咁多嘅細菌喺入邊嘅人就係啦，真係嗰係毛菌好多。嘅毛菌嘅集中營咁啊嘛。冇錯，咁咧就所以咧喺呢一個開冷氣嘅時候咧，你會大多數咧都會有一陣風咧，嗰陣氣出嚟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唔係幾嘅呼吸唔係幾暢順。有啲霉咁所以咧味咯，有啲。係啦，一定要開咗，大約開咗3至5分鐘之後咧，先至可以散窗。咁咧仲要咧屋企咧務必一定要有空氣清新機。如果你冇空氣清新機咧，你諗下，唔係空氣清新機過濾嗰啲毛菌或者嗰啲菌，就係嗰個肺去呼吸啊，佢吸咗佢，跟住過濾咗呢啲菌。係啊，我最近咧換咗屋企其中一隻空氣清新機嘅濾網，佢發毛啊！我都我好少見到呢個濾網發毛啊，好嚇人啊！咁潮濕啊。係啊，嗱，所以咧呢個季節咧係好大挑戰嘅。出邊嘅天氣咧就出邊嘅空氣就好容易有霧霾啦，跟住屋企嗯。咧就面對住呢個室內好多個問題啦，跟住濕度又大，濕度又大嘅時候咧，其實你間房入邊所有嘅被鋪、衫褲鞋襪都有機會咧生咗一啲咧唔應該生嘅嘢嘅，即係就算唔生菇咧，其實都會即係有啲嘢咁樣咯，所以。係而春天咧，呼吸道即係其實冬天至春天呢個本身就係人嗰個呼吸道比較弱嘅時候嘛，又比較容易出事嘅。好啦，除咗呼吸道之外，前幾期我哋未講嗰個諾羅病毒嘅嗯嗰個嗯。咧，即係呢啲非流感性質嘅病毒，但係其實佢都係可以通過飛沫傳播㗎。即係咁呢個係啊，飛沫嚟嘅時候，其實你靠仲咩去？要有2、3日㗎喺個空間之中。係呀係呀，我之前啱啱前2日有個 friend 就係佢爆咗呢個諾羅病毒啦。不過最近真係爆得好多，即係承接上一次，即係嗯。過咗2個星期啦，好似都仲係好多嘅，即日日都聽到身邊有多咗一個 case 咁樣。咁咧佢就話：哎呀中咗啦咁樣。跟住我話你知唔知係幾時中㗎？我話哦應該係前幾日咧同一班唔知咩舊同學聚餐咁樣，咁應該全員中晒咁樣。跟住咧。跟住咧係當中，即係佢哋係最快嗰個咧，係隔咗大概36小時咧就出現狀況啦。跟住咧陸續咧喺之後嘅12至24個鐘之內咧，就成枱人咧係全部中晒啦。咁即係唔使諗，就係嗰餐咯出事。一定係嗰餐飯啦，但係佢哋係啦。已經係分得好仔細，咩要洗手啊，要公筷啊，要分餐啊，即係已經係做平時即有一係比較樣嘢佢一定冇做嘅，係即係咩啊？就係冇戴口罩食飯。咁你呢個都真係幾無理嘅要求啊！你好呢個弊家伙，我諗咧，第點啊？陣時咧，會唔會終有一日我哋嘅聚餐咧，就係各自喺自己嘅空間嗰度食自己嘅嘢，跟住然後咁樣通過個 screen 傾偈。咩呢個疫情嘅時候係咪咁咯？7按18地。咩疫情最嚴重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只可以一個人食飯或者1對1食飯嗰陣時咧，我覺得啲人真嗯。係會戴住口罩食飯㗎。你哋冇留意到咩嗰陣時，真係會有啲人咧咬緊嘢嘅時候我咧，係會咁樣，跟住把帶翻住啦，係避啊係啊，擺開，跟住擘開少少咧，係滗多一啖咧，跟住再冚住，繼續喺度咬。疫情但係最嚴重嘅時候咪就係咁咯。有用嗎？唔知啊，不過咧，依家即係話，依家唔係疫情啊嘛，但係係。即係啦，就係咁咯。所以空氣當中個污染物咧，我覺得好多人係嗯，因為佢唔夠，即係唔係嗰啲好明顯一嘢就跌，即係好嚴重咁就未必會重視咯呢樣嘢。頭先講呢啲係真係要中咗先會有感覺咯，而
而嗰啲咩毛菌嗰啲，其實中咗都唔知㗎，好多人。嗯，咁所以咧，而咧，我發覺其實咧，咧，我哋係咪要關顧一下我哋本身呢個呼吸道嗰個健康咧，嚟到令到呢件事唔好咁，即係即係點講咧？有時我哋冇理到呢樣嘢，我哋本身咧人好勁噶嘛，我哋個防衛機制其實好強噶嘛，點解會咁容易就出晒事嘅咧？嗱，呢個當然係最基礎嗰個啦，因為你嗯冇可能，就算你嗰部咩宇宙最強嘅空氣清新機都好啦，你冇可能成日攬住佢噶嘛，即係走到邊都攬住佢去邊咁樣，即係呢件事真係冇可能發生。所以最後個關卡始終係喺自己嘅呼吸系統、免疫系統，始終係咁樣噶啦。只係話咧，空氣清嗯新機嘅效果在於，如果你真係已經可以做晒，咁佢幫你即係叫做抵擋一啲不必要嘅對身體嘅挑戰咯。嗯，咁你我會喺另一你講個角度睇，除咗個空間嘅處理，當然啦，如果我個空間已經有一部機嘅時候，咁我減少嗰啲細菌病毒喺呢個空間度逗留啦，係咪？咁另一樣嘢就係，如果我除咗個空間之外，我喺我晚上休息嘅時間，如果我有一個好啲嘅空氣，讓我呢個呼吸系統，讓我成個身體嗰個休息狀況好啲嘅時候，我咪能夠加強我嗰個免疫力咯，防禦力咪會提升咗，可唔可以咁樣？你嗱可以嗱，咁樣講，呢啲時候咪好挑戰你個空氣清新機嘅品質咯。因為其實佢夜晚黑究咁又係。竟係即係 calm down 緊你個免疫系統，定係為佢即係再掠多幾錢重咁，真係睇佢自己嘅表現咯。因為空氣呢呢樣嘢咧，樣大家嘢嗯，係大家通呢樣常如果嘢要交俾 感覺咧。Victor，呢哦，樣嘢要交俾 大家 Victor。通常如果感覺得兩樣嘢嘅啫，一個就係明顯嘅味道，一咧就係嗰個比較大嘅粒子嘅多嘅時候，即係有少少霧咁樣樣，即係煙霧咁樣，一係有味道。通常呢兩種狀況咧，大家會比較明顯分得出啊，你有冇空氣清新機同埋冇。但係如果唔係好明顯嗰啲時候咧，其實一般人就分唔到噶啦。係不過都啱嘅，即係呢個 咁所 Victor 以點解我話要交俾 Victor 咧？因為我佢研知佢究咗。早排咧就咧研究咗好多，佢研究咗周圍去講佢究新界。呢次咧已經係更新版噶啦。其實呢壇嘢咧，佢研究咗應該超過，就我所知都超過10年噶啦。呢壇嘢係咪啊，陳生？嗯，係所以交俾你。其實咧啱啱嗱有幾樣嘢嘅，大家講空氣清新機，但係咧有啲嘢咧就係、大家必須要啱啱講嘅開冷氣都要開窗。咁究竟開窗好定係唔開窗好咧？咁究竟開咗窗咁用唔用空氣清新機好咧？跟住咧就瞓覺嘅時候，究竟用空氣清新機啊定係唔用空氣清新機啊？定係點樣樣咧？其實咧900幾個問題，即係用唔用空氣清新機係咪都係咁重要咧？即係我唔用空氣清新機，啲人食煙都90幾歲先死啦，係咪？咁即係唔用空氣清新機嗯，食煙可以咁遲死啦。我唔食煙嘅話，都唔用空氣清新機，都應該可以活多過90幾，甚至乎可以長命百歲啦。咁其實呢係上一代啲理論咧，啲人咪就係咁咯。係我屋企基因好啊，所以好啊，冇問題嘅，即係就係恭喜大家冇事咯。咁咧但係嗯，遺憾嘅係咩咧？share 呢個 screen 先，大家睇唔睇到啊？咁等呢個 緊等 share 緊呢個 screen 咧，就係大家可以見到咧，睇到啦。其實喺2012年係咧，聯合國已經講咩咧？呢個世界有700萬人係死於空氣污染，而430萬係屋企入邊，370萬係屋企出邊。點知去到2024年嘅公佈咧，呢個死於空氣污染嘅人咧，都係700萬，過咗12年後都係700萬。但係咧，死於屋企嘅空氣污染咧，由430萬咧就跌到落去320萬。咁但係咧，屋企出邊嘅空氣咧就污染咧就係由300幾萬變咗400幾萬。好啦，嗯，的是話屋企呼吸又死，屋企出面呼吸亦死，的是死梗啦，係咪啊？咁啊，其實咧就唔係嘅。咁咧基因好唔等於唔使死，但係基因好唔等於要病啊嘛。咁咧就嗯，咦？點解唔喐嘅？哦，喺度。咁咧，其實污染咧，啱啱講啦，我哋啱啱講緊有毛菌啦、氣味啦、跟住懸浮粒子啦，甚至乎清潔用品啦，咁嗰度咧都有啲叫甲醛啊、二噁英啊等等嘅一啲化學性物質。咁而細菌呢樣嘢咧就啱，即係 Covid 過後嘅今天，大家都已經即係耳熟能詳，人人都知原來戴口罩
係可以令到我哋唔使睇醫生，好嘛？令到我哋呼嗯吸道真係可以提升，即係話只要我哋可以將一層呢個密度高少少，令到我哋可以過濾咗先至呼吸嘅時候，係可以提升我哋身體自己本身減少呢個污染物，同埋我哋自己嘅免疫力唔使打咁多仗嘅機會嘅。有好多人咧嗯就話唔係喎，要身體要種下病毒啊，種下菌啊，咁樣先至會咩免疫力高啲喎。即係如果真係嘅話，不如你日日去巴士後面吸下廢氣，睇下你個肺會唔會靚啲，係咪？唔會啊嘛。咪咁所以咧，嗱係呢一條片咧就係講關於我哋瞓覺嘅時候點解我會建議大家嘅就係喺瞓覺嘅時候一定要用空氣清新機。咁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喺床單、被鋪啊，任何地方咧，其實咧佢都係我哋嘅正離子，而塵埃咧就係負離子。喺咁樣嘅情況之下，我哋喺將個被鋪養嘅時候咧，個負離子嘅帶電量減低嘅時候咧，嗰啲嘅浮游粒子咧就會喺空氣之中漂流啦。你話冇喎，我冇見過嘅。其實咧，你只要起身，如果你屋企有太陽曬到入房嘅話咧，建議大家你開少少窗簾，耶穌光咁樣，有一條光柱咁射入房啦，你應該都會見到你間房入邊會有浮游粒子喺度飛嘅。咁而嗰啲浮游粒子咧，正正就係我哋嘅皮屑啦，嗰度係自己嘅啫。塵蟎嘅糞便啦，塵蟎嘅呢個屍體啦，甚至乎好多塵埃嘅呢個浮游物，就係你會見到嘅所有呢啲一粒粒。頭先咧就你會見到喺個鼻哥度吸下噴下吸下噴，咁咧就係你個鼻毛喺度做緊呢一個疏通作用。咁你朝頭早起身嘅時候撩下個鼻哥，有鼻屎，代表咩啊？有塵咯。咁咧就嗯你覺得有鉗鉗，代表你夜晚打開個擘開口瞓覺，啲塵黏住喺你個喉嚨，好冇？咁所以咧唔使問阿貴，問自己就得噶啦。咁咧就嗯咁另外咧呢一個咧 PM2.5入到我哋個肺嗰度咧，其實有乜嘢嘅呢個問題咧？大家可以睇一睇片先。呢條片唔係好耐嘅啫，30零秒。法官遊戲，我很少失手。第一关鼻孔，鼻毛和鼻涕能挡住外来异物，90%的直径大于10微米的颗粒物都在这里阵亡，但挡不住我。第二关咽喉，上呼吸道的纤毛10微米1秒钟扇动20次，但我身体轻盈，器官平滑肌受到刺激，手术试图阻挡我，这是自取其辱。第三关下呼吸道，这里有像道长的大树一樣密布的支氣管使我。呢個咧就上個禮拜我哋講有個小朋友咳嗽嘅時候食咳藥水，阻止咗呢啲咳出去嘅物質，而令到佢嗰度膠性嘅物質會衍生咗喺個肺部，跟住咧會掹咗啲人參出嚟咧，就係呢一啲咩啊？呢個肺泡前面嘅呢個肺部嘅氣管嗰度。好，但這裡有我們最可怕的敵人——巨噬細胞，它們專門吞噬異物，號稱體內清道夫，這是一場惡戰。呢個係白細胞、T 細胞、巨噬細胞。多，而且有難以分解的內核，加上重金屬的毒素，巨噬細胞很難消化，容易細胞器破裂而死。人類的免疫力就是這樣下降的。我們還有一種高度戰士，一丁小於0.5，可以穿過肺泡膜直接入血，嚴重損傷血管內部，讓人血管變窄，血壓升高，引發血栓。我們甚至可以通過肺循環來到人類的核心中樞，向我們的心臟發起進攻，造成心肌缺血，損傷心律紊亂，引發心痛。你可呼吸，
我的天，咁咧0.5咧就我相信咧，大家喺市場上面咧買嘅所有空氣清新機咧都細過0.5嘅，即係0.3微米呢一個咧就係空氣清新機嘅呢個全球性嘅標準。咁但係咧有冇乜嘢嘅物質咧係細過0.3嘅咧？咁你 HEPA 類網嘅咧呢個標準咧，大家要注意嘅咧就係、你見到啦，好多你見出面超坊間咧見到咩 H13、H14、H15，其實佢哋全部都係0.3。咁如果有冇物質係低過0.3嘅咧，就係叫又用嘅咧叫 Alpha 就係0.12。如果冇細過0.3啊，呢個世界係唔會有人做0.12嘅 filter 出嚟。咁仲要咧咩咧？有呢個世界乜嘢係細過0.12嘅咧？就係 coronavirus，即係啱啱我哋過去嘅呢一個即係叫 coronavirus 係咩啊？COVID-19係。冠狀病毒啊，係冠狀病毒，咁咧冠狀病毒係細過0.12嘅，咁所以的是話，咁有冇細過0.12嘅咧？呢個世界其實咧喺0.12以下咧有一個咧就叫 Zika virus，咁 Zika virus 之下都仲有嘅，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個18至28厘米微米，45微米 Zika virus 已經細過0.12啦，即係0.5以下有0.3，0.3以下有0.12嘅濾網。咁而家去到0.045，咁點知咧有呢個叫做咩咧小病毒咧係0.018嘅呢個微米嘅呢個sorry 呢個係微米。咁所以咧對貓咧就會容易呢一個小腦發育不全啦，狗嘅話咧就容易心肌疾病啦。人嘅咧就會容易呢個淋巴系統啦，同埋腸病毒，咁咧仲要會容易嘔吐啦、腹瀉啦，同埋免疫系統會抑制。咁所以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有冇即係老實嘅0.045以下嘅，仲有冇咧嘅呢一個病毒咧？咁咧就等陣間會同大家講。咁的是話0.3喺坊間市入邊嘅空氣清新機有冇用啊？好似冇乜用，咁咧就咁其實話咁我唔過濾咯，我殺佢咪得咯。咁咧就臭氧就會有不育，咁咧就紫外光就會皮膚癌，負離子又會產生臭氧，霧化抗菌咧就會引生呼吸道疾病，即係唔係殺死個菌係殺死你咯。咁咧就醫得頭來就腳反筋，咁呢樣嘢係咪我哋想要嘅咧？咁仲有咧就係病毒佢黏附係乜嘢咧？有乜嘢係細過0.045嘅咧？就係呢一個大腸桿菌嘅手足口病啦，呢個鼻病毒啦，呢個仲有呢個煙啦，煙係得0.01嘅啫。所以如果有人話俾你聽，學坊間嘅有空氣清新機可以吸附到或者過濾到煙霧呢個粒子嘅話咧，佢一定係用緊一個嘅技術。一個叫做負離子嘅技術，因為佢唔用負離子咧，佢唔可以將嗰個咩啊嗰個塵埃咧變成呢一個黐咗喺其他嘅物件上面，所以空氣可能好似乾淨咗，實質上咧佢黐咗喺相關嘅地方，等個負離子嘅即係個能量咧降低以後咧，佢重新就喺空中漂浮過，咁所以咧就即係另外咧就係即係香港衛生署啦，亦都建議防衞中心啦，建議大家唔好用有紫外光燈嘅過濾空氣清新機，因為會產生皮膚或者眼睛有害嘅，係嘛？所以咧就建議大家用 HEPA 濾網。咁 HEPA 夠唔夠咧？我覺得 OPA 都未必夠。咁啊，所以空氣清新機點解咧？其實咧真係多到多不勝數。我哋咧做咗好多好多嘅呢一個 research，去揾出乜嘢嘅空氣清新機又要冇呢一個臭氧啦，又要冇呢一個紫外光燈啦，又要有活性炭啦，又要個窿即係嗰個 HEPA 濾網夠細啦。咁所以咧，我哋咧揀嘅嘢咧，仲要有咩咧？一定要有國際認證啦。即係話我係博士，但係我從來冇考過一張博士文憑嘅，咁我係咪博士咧？咁所以咧就大家要好好咁思考。咁啊 CADR 係乜嘢咧？就係
你諗下個空氣清新機好勁㗎，我話俾你聽，我哋有一部機真係勁到不得了。佢個濾網係0.1，勁過0.3㗎啦。但係個 CADR 咧得10。咁咧10嘅意思係代表乜嘢咧？即係話佢1個鐘頭入邊只可以過到100尺嘅空間。咁啊唔係10尺嘅空間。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咁即係你間房會大過10尺咧，我諗你嘅廁所都大過10尺，好冇？咁即係話嗰個空氣清新機đặt喺邊度好咧？唔通真係過濾廁所，好冇？咁咧就大家可以思考下。咁咧就小弟咧就呢一度右手邊呢一部咧就係我哋第一代個空氣清新機啦，而左手邊呢一部咧就係我哋第3代個空氣清新機，亦都係我而家手上揸住呢部空氣清新機，好嘛？空氣檢測儀，sorry 檢測係空氣檢儀。測儀，sorry 唔好意思，啊，空氣三檢測儀。點零即係第三代啊，嗯。第三代，咁咧就我哋嘅準確度咧，同呢一個坊間嘅呢一個你上去網上啦，或者你想去香港嘅呢個檢測站咧，我哋檢查嘅咧就 PM2.5咧係15，咁咧香港嘅政府嘅檢測站咧就14.9，咁咧我哋去唔到咧0.1，咁所以咧就爭個0.1，好嘛？咁所以準程度高唔高咧？就你可以諗下。另外咧就，但係咧政府嘅資訊咧，佢哋冇嘅咧，就係我哋會 show 俾大家睇咧，呢個咩咧個粒子嘅粒數啦，有幾多啦，咁同埋咧我哋 PM1.0啦、2.5同 PM10啦，咁再者咧就係如果你而家睇到嘅咧，我哋咦得唔得？得啦，咁咧就而家已經有空氣嘅溫度啦，去，哇！真係溫度啦、濕度啦，係。咁咧就仲有 甲醛 level 啦、TVOC 啦，同埋二氧化碳啦，同埋一氧化碳。咁我嗰日咧就揾部機咧喺公司度開咗嘅時候咧，突然間發現點解公司嘅一氧化碳含量咁高嘅？咁咧去到我房咧，我一氧化碳含量咧就偏低嘅。咁咧就一間開窗，因為我間房我開咗窗嘅，所以咧我二氧化碳嗰個含量咧就即刻咩咧降低。咁啊，同公司內部咧空間咧係有分別。咁所以咧就即刻開把風扇吹一吹，即刻將個二氧化碳濃度咧即刻驟降。咁所以咧好簡單。咁你話空氣清新機咧，人人都話喂，你講啊係啫。咁其實咧，我哋有冇試過咧？你可以見到我哋已經用咗坊間嗱，右手邊嗰度咧有3台，即係咩米嘅空氣清新機。呢度咧就飛利浦嘅，呢一部咧就 M 嘅，呢部咧就 P 字牌嘅，呢部咧就 H 華咩牌嘅，呢部咧就係Sky 嚟嘅。咁咧就好多唔同嘅空氣清新機啦，我哋都試過啦。咁就我哋講緊空氣質素咧，浮游粒子咧以前咧5000咧就叫優質，但係咧人類咧係會進步嘅，咁我哋都進步啦。去到今時今日咧，我哋5000咧就唔係優質，5000咧就叫做注意啦，好嘛？咁咧就係我哋人越即係我哋嘅人嘅命咧就越嚟越矜貴，咁咧要喺500樓下咧，我哋先至叫做優質嘅。咁好啦，咁咧就你會見到啦 P 嘅牌子嘅啦。咁咧就經過咗呢一個佢哋嘅 HEPA 濾網之後咧，就由警報啦去到個過濾源啦嚇，即係嗱唔係應該話空氣喺左手邊呢度，空氣咧係4萬幾，咁 PM 0.5大過0.5咧就8000幾。咁我哋用嗰支香啦或者煙咧做咗污染物咧，就由呢個4萬幾開咗之後咧，就用空氣清新機啦，會跌到落去2萬幾。咁咧就我哋增加污染物嘅時候咧，就由2萬幾咧飆升咧去到60幾萬。咁喺60幾萬咧，我哋試下用個空氣清新機過濾咧，就減咗去到仲有10幾萬。雖然佢有冇效能？有，但係過唔過濾得晒？過濾唔晒。咁咧就我哋熄咗個污染源之後咧，佢降翻落去咧，最多都係降到2萬幾啫。咁咧就有冇效能？有，但係仲有嗰20%過濾唔到。咁對於大家嚟講，你使嗰1蚊，但係其實咧得8折嘅啫，即係得80%使到，仲有嗰20%使唔到。咁你覺得點咧？咁2萬幾咧，對於我哋嚟講咧，
都係喺 caution 即係咧警報狀態。咁咧就呢個空間咧係不適宜久留嘅。咁咧咁啊係有片嘅，咁啊都係有片有真相啦嚇，即係照片係可以假噶嘛。咁呢個咧另外一個 P 牌子咧，我哋都話呢個 P 牌子咧就勁啦。吸完入去再吸噴翻出嚟咧，佢因為佢標榜嘅係負離子呢一個空氣清新機，咁所以咧佢吸完落去60幾萬咧，噴翻出嚟咧仲有9萬幾，咁所以呢一部空氣清新機咧老實因為負離子會有臭氧，兼夾咧佢過濾唔得好清潔，所以咧呢個空氣清新機邊個用咧？一定唔會係小弟啊！咁咧就你可以選擇一下。考慮下係咪啱你，因為你個肺重唔重要咧？咁啊，好冇？咁啊就另外呢部咧，原來有片啦，可以直接一路講一路睇啦。咁咧呢個 H 牌子咧，華咩牌子咧？就都係嘅，咁個效能咧就減到98.77，佢就係用濾網嚟做效能嘅。咁咧就唔係用負離子嚟做效能，所以個效能都幾好嘅。咁咧但係咧就由60幾萬啦降到落去呢個有8000幾嘅效能。咁但係咧就唔係最大風，因為咧最大風嘅話咧，佢嗰個效能咧就再可能好少少。咁咧而去到呢個咧小咩牌啦，或者 X 牌子咧，就個效能咧就未有坊間標榜得咁好嘅。雖然味道咧係隔離咗，因為入邊有個活性炭濾網，好強效嘅活性炭濾網，但係咧個浮油粒子咧吸完落去再噴翻出嚟咧，由60幾萬咧都會仲有萬幾。咁所以咧就啱啱嗰個咩咧就叫刀光戰士咧，就繼續喺會容易割到我哋嘅肺部啦，同埋我哋嘅心腦血管嘅呢一個情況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需要注意嘅。咁但係咧佢嗰個風速咧去到降到最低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嗰個效能都係有嘅，但係奈何咧佢過濾嘅空氣咧個數量實在太少啦。咁另外咧，小嗰個牌子咧有一個小嗰個牌子咧，同 H 嗰個牌子咧，華嗰個牌子咧都有個 bug 嘅。個 bug 係咩嘢咧？就係上面咧，你睇下佢嗰個網上面入邊咧有啲污糟，清潔唔到。咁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問題啦。究竟我係要噴乾淨嘅空氣啊，定係污糟嘅空氣噴翻出嚟咧？大家睇清楚你買嘅、你用嘅空氣清新機。咁而呢一個咧係A 嘅牌子 Sky 呢個牌子咧，咁咧就佢個活性炭裏已經用嘅效能咧剩翻16%嘅啫。咁所以咧剩翻16%嘅時候咧，佢去咗一路喺度做過濾啦。由60幾萬咧過濾嘅用最高風速嘅時候咧，可以噴出咧只係得翻120，而喺3分鐘之後咧，仲有2000幾sorry，3分鐘之後有2000幾，6分鐘之後有120，而8分鐘之後咧，佢得翻20數量嘅呢一個浮油粒子嘅啫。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如果你俾我揀，咁我淨係要一件事嘅啫，我淨係要乾淨。咁所以咧，以我哋嘅喺空氣清新機上面嘅。哦，所有咁所以我哋揀空氣清新機嘅時候咧，其實喺效能上面咧，P 牌子嘅咧，so far 咧有啲日本牌子嘅咧，佢哋嘅效能聲稱嘅咧，好似冇呢個 X 牌子同 H 牌子嘅效能咁高。但係如果佢話喂都唔死得嘅，咁但係如果可唔可以再好啲咧？其實如果你俾我揀咧。呢一個 Sky 呢個牌子嘅咧，佢可以去到3分鐘之後都仲有2000幾，8分鐘之後就已經得翻20 piece。咁即係對於我哋嚟講，瞓覺嗰段時間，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個免疫系統喺我哋繁忙之中，令到佢有休息嘅時間，令我身體可以免疫系統都得到休息。咁我哋先至可以喺聽日起身嘅時候，可以咩咧？炯炯有神咁去迎接下一日嘅呢個來臨咯，好嘛？咁所以咧就同埋咧，大家檢測嘅時候咧，
擺喺唔同嘅位置，佢嘅出風口都係20。咁啊，以前咧，我哋喺10年前咧做咗個2015年做咗個檢測咧，個效能咧就係去到3000幾嘅啫，當時最叻嘅。喺10年後嘅今天咧，由3000幾已經可以降到得翻20 piece。咁所以咧，技術嘅不斷嘅突破，大家咧就識得揀先至係老闆咯，好冇？咁我諗空氣清新機呢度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認證咧好重要。大家選擇空氣清新機嘅時候咧，一定要有足夠嘅認證。咁就如果你話我都唔知我屋企個好唔好喎，擁有一部呢一個 AirTrack 去幫你進行檢測。我哋會擺呢一部儀器咧插住電嘅情況之下啦，擺咗喺度啦。有冇人食緊煙啦？有屋企嘅咩爐頭啦？會唔會燒燶嘢啦？甚至乎有咩信號咧？佢會有個 app 咧，會 send 個信號咧通知你。咁咧，我屋企嘅空氣會唔會因為即係譬如我屋企嗱，我住17樓嘅，啱啱咁啱得咁巧咧，15樓有人裝修，我哋本來都唔知嘅，突然間佢喺度整緊嘢嘅時候，好大塵，一陣煙咁湧咗上嚟，警報器突然間出現，咁我哋就即刻揾究竟發生咩事。咁咧就發現到原來15樓有人裝修，咁我哋就即刻閂窗，咁咧就保護自己、保護屋企人好重要。咁咧就仲有咧就所以用一個檢測儀可以幫到你去檢測住你自己嘅屋企個空氣，同埋咧就睇下你個屋企用緊個空氣清新機究竟個效能有幾好。咁你話我冇呢個檢測儀喎，咁我點樣知道我屋企個空氣清新機有冇認證咧？其實咧上呢個網站咧叫 Allergy UK 咧，你就即係 allergyuk.org，咁你就可以揾到入邊有唔同嘅 service。啱啱講嘅呢一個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咧，佢已經攞咗有102種嘅污染物嘅認證，而一啲牌子我哋啱啱頭先做檢測嘅咧個效能麻麻地嘅，佢都有認證嘅，有6個認證。咁但係都係唔係可以過濾到6種污染物，唔係6種認證，可以過濾到用6種污染物。咁而有啲牌子咧就話我其實有嗰個效能㗎啦，但係我唔攞認證啫，所以我平啲。咁就睇下大家嘅咧心思，你究竟想點樣去保護你同埋你嘅家人？咁我建議大家咧喺屋企房間入邊要用嘅咧。最起碼都要用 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好嘛 Sky？咁其他地方咧管理唔到咁多，嗱廚房咧等唔等咧就見仁見智。但係如果食煙嘅你必須要用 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因為咧就你嘅污染物佢幫你吸晒，就你唔需要有1手、2手甚至乎3手煙，到你屋企人都唔需要吸到，好嘛？咁呢個 QR code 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咁你可以自己上網查就得啦。好，咁我分享呢個分享 OK 啦嘛？好專業啦，咩叫 OK 嘛咁樣，好專業好冇？喂，就即係係係即係咧，其實呢度咧講咗一個咩問題咧，就係數據擺出嚟就係咁。而空氣當中嘅呢啲東西對身體造成嘅影響，呢個事實都係擺咗係咁。但係最終嘅選擇咧，就的而且確，大家自行決定。因為始終咧喺唔同嘅人心中咧，我相信呢件事嘅排序咧，優先排序咧係唔一樣嘅。只係話喺我哋嘅習慣入邊咧，既然你花咗錢買，咁就要做到個效果咁咯。如果係以頭先 Vita check 到最有效嗰部嚟講，咁你就真係建議你瞓覺嘅時候開住佢啦。咁至於其他咧，就可能如果你屋企真係有咧，一係你瞓覺唔好開啦，開少少窗算啦。係咪咁？仲有一樣咁買嚟做嘢咧就係、咩咧？開窗都，唉，開窗都要開窗嘅問題就係咁咯。仲有一樣嘢咧，其實咧唔好意思啊，大家我唔記得分享嘅，就係呢一樣嘢。咁咧就係我哋而家用緊嘅空氣清新機，點解一定要低過？點解一定要係0.0024咧？係因嗯為我哋嘅 DNA 同 RNA，而家未來嘅世界咧個病毒咧，佢會已經衍生緊咧，就係以 RNA 同 DNA 嘅殘留物去衍生呢個病毒傳染。咁如果係會用以呢個層面嚟做傳染嘅話，而 DNA 佢嘅 size 咧就係0.0025，
所以你需要即係預早去提防，令到我哋處於安全嘅狀態咧。我哋要揾一部空氣清新機係細過0.0025嘅咧。暫時我所知嘅就係一部呢部 Atmosphere Sky，佢0.0024嘅啫。所以如果大家可以揾到一部同呢一部空氣清新機一樣，或者甚至乎細過0.0024濾網嘅空氣清新機，同埋佢 CADR 達到450以上，即是話可以管理到400至差唔多將近500尺嘅空間，每小時可以管理到4至500尺嘅空間轉換一次嘅話咧，麻煩大家話我知，我好有興趣去進行相關嘅測試，同埋擁有一部咁樣嘅空氣清新機。好嘛，咁唔好意思，突然間記得呢件事。咁咧，好啊好，我哋嘅感謝陳生嘅專業分享。係啊，非常專我哋今晚嚴重超時啊，係啦，就係因為陳係，生講太專業細緻，我唔忍心要打斷佢，我覺梗得係真係好係啦。想。同埋咧，我覺得呢啲資訊好重要嘅就係，如果我反正都要買，即係唔係未唔好計平定貴，就算佢好平都好，如果佢冇用嘅，送俾你都唔好要。如果你真係要買嘅，請真係學習點樣去睇呢啲嘅數據，睇呢個認證，又或者咧聯絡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安排到咧買一部檢測儀俾自己，去確保咧我哋唔好使枉錢咯。呢個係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如果你本身咧係識得我哋三個咧，而你對於頭先嘅話題，我覺得有啲興趣咧，都可以同我哋私聊，睇下咧，即係大家如果夾到時間，要夾到緣分嘅話咧，或者去你關注個空間 office 又好啦，屋企又好啦，去你關注個空間咧，望一望依家個情況，咁冇錯。係咪一場朋友，呢個都係。咁我哋方方面面咧，即係去主動保護我哋自己啦，保護我哋屋企人啦。其實一個好嘅空間咧，好嘅環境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我諗我哋今日嘅時間咧，真係超晒時啦。咁下個星期三咧，我哋同樣都係禮拜三晚同大家見面呢個健康有偈傾，同大家講下不同嘅健康話題。咁我哋今晚講拜拜啦。拜拜。